三鄉別墅眾多啊！今日睇呢一間係我哋嘅小獨棟，係喺我哋雅居樂嘅雅湖居嚟嘅。佢係一個白身嘅牆體、黑色嘅屋頂嘅，呢個別有一個輕車風格嚟嘅。咁佢呢個係一個前花園，都可以停一部小車嘅。入嚟呢邊係一個玄關位置啦，到時可以掛幅畫嘅。咁呢邊咧擺咗個鏡喺度，出門照亮下嘅。咁入嚟嘅右手邊係我哋呢個大餐廳嚟嘅，咁呢個左手邊就係我哋一個 U 型嘅廚房，睇到我哋呢個採光面係非常之到位嘅，光線非常之好。呢間屋已經係全新打爛晒，全部裝修過啦，就係全新裝修嘅，咁可以係拎包入住。我哋呢個係一個大開間嘅大廳，呢邊到位嘅話係去到成6米幾、7米嘅開間嘅，再出過嚟咧就分我哋嘅後花園啦。咁呢個後花園咧都有20幾、30個方嘅，咁呢邊咧都係方方正正嚟嘅。咁咧佢係小獨棟，係左右冇牽連到嘅。咁咧呢邊旁邊咧仲係我哋一條走廊嚟嘅。咁佢係2層嘅設計啦。咁1樓咧主要就係我哋嘅一個動廳位置啦，就係大廳同埋一個廚房嘅。咁呢邊咧仲有我哋一個1樓個工位嚟嘅。咁連我哋呢個樓梯咧都係做咗一個大理石嘅啦。2樓係3個房嘅分佈嘅。睇下我哋呢個樓梯呢個係個尖頂嘅，特別有設計嘅個風味喺度嘅。先睇我哋呢個細房，呢個可以做一個兒童房，哇，2面採光，而且呢個採光面咧又係比較大嘅，都做咗風管機啦。再過嚟呢邊咧可以做一個客房啦，咁入嚟呢邊係可以擺到我哋1.5米大床嘅，咁出邊咧有我哋一個生活陽台。哇！呢啲特別舒適嘅，咁咧跟住咧都係做咗風管機噶，咁呢個衣櫃咧都已經同你做好晒噶啦。跟住最靚咧就過翻我哋呢一邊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呢個係一個公衛嚟嘅。跟住過嚟就到翻呢個主人套房啦，呢個空間夠細大嘅。咁咧入嚟過啦，就可以睇到我哋一個大衣櫃位啦，同埋咧我哋呢邊咧擺咗一個1.8米嘅大床喺呢邊，仲有我哋一個7米長呢個大陽台嘅，咁呢個採光面咧都係比較靚嘅。跟住呢個洗手間咧喺入邊，咁係做咗3段式嘅，做咗一個智能馬桶。呢一間靚嘅獨棟單位咧，係我哋雅湖居嘅。咁呢邊嘅地段咧係比較中心啦，比較靚嘅地段嚟嘅，而且係一個全新裝修好，169方嘅面積，依家咧係428萬，你就可以擁有啦。如果你關注三鄉別墅嘅話，你就可以聯繫三鄉本土軍仔過嚟睇樓噶啦。